大家有冇覺得睇一啲冇腦嘅視頻睇到好攰啊？不斷碌 IG、TikTok、Facebook 睇 Thread、睇 YouTube，無論所有嘅平台都係按佢哋嘅演算法去推緊一啲令人上癮嘅短片同內容俾大家睇，但係呢啲嘢有幾多係真係令到你個人係成長緊呢？定係佢係只係一個 distraction 呢？我同你一樣，我同大家都經歷緊同一樣嘢，我都睇緊大家睇緊嘅內容，所以我希望透過呢條片可以讓大家停落嚟，去意識一下自己喺一個乜嘢嘅環境之中，呢個環境呢個洪流嘅盡頭究竟係一個懸崖啊，會帶你去到另外一個乜嘢嘅地方呢？大家要開始意識啦，因為睇呢啲視頻，如果冇幫到你個人成長，冇為你要做嘅目標去加正分嘅話呢，咁大家可能需要調整一下呢個睇視頻嘅習慣。所以點解你見我呢條視頻呢，完全唔 user friendly 嘅，或者唔係平台 friendly 啦。佢又冇好 outstanding 嘅畫面，又冇剪接，又冇一啲特效，冇一啲好 eye catching 啊、hook 啊、好clickbait 啊，冇 clickbait 嘅封面。OK， 冇引人討論嘅一啲問題啊、話術啊，即係好厭倦啊！我覺得呢啲雖然係可以學，咁你學完，咁你咪用咯。但係當你一路沉浸喺被銷售、被呢個資訊去充斥嘅時候，其實你都唔係學緊嘢啊，你都係冇意識咁睇緊啫嘛。所以我覺得如果大家真係有啲 idea 係想 spread 出去嘅話，的確可能係要用啲技巧嘅。但係我覺得技巧鬥到底其實係啲乜嘢呢？我唔知啊，可能就係返璞歸真，可能就係需要大家停落嚟，偶爾撞到一條冇剪接、冇任何話術嘅視頻，就好似大家睇緊呢條咁樣，去真係聽下究竟呢個人講嘅咩內容呢？咁樣。當然啦，我都會雙管齊下，係啊，以防大家未去意識到呢件事嘅時候，咁啊繼續透過睇視頻，透過一啲咁樣嘅方式去傳遞，我覺得aware 到嘅呢個現象嘅呢啲覺察，去令到大家去意識到咯。咁所以呢個係我今天可能未必叫 day one 啦，一個好正式嘅一個開始啦。因為我今日咧係點解叫正式咧？其實呢件事我係想用 community， 想用呢個channel 一個社群嘅方式去呈現或者去做啊。咁今日咧就係開呢個社群嘅 day one， 所以咧呢個係 maybe as a welcome message， 我覺得有啲似藝術咯，即係我深刻會覺得，依家好多資訊，但係我要砌成一幅 puzzle， 砌成一個畫面去呈現嘅話咧，係需要啲時間嘅，對於我嚟講。而我一路向前行嘅時候咧，都未必有足夠嘅時間同能力去 get back to 我一個月前、一個星期前或者幾日前去拍嘅片，去做呢個整合啊。所以我就決定先拍咗出嚟先。我有啲乜嘢可以再拼拼貼貼湊埋一齊
令到大家 get 到 full picture 咧。咁呢啲係 after 我 upload 咗內容上網，然後可以去再做嘅事嚟嘅。咁呢個我就期望發生嘅一個事情啦，係啦，一個畫面啦。所以 which 我依家就會拍咗先啦，咁樣咯。咁講住咁多先，呢條片就去到呢度，期待下次再見。